好，咁多位，我哋今日咧就教大家咧點樣去使用一個八大指數榜啦。咁首先我哋係會教咧就係有手冊部分嘅呢一個嘅八大指數榜。咁當然我哋一定要準備一個客戶嘅資料啦，就係佢嘅身高啦、年齡啦，同埋咧佢嘅性別嘅。咁我哋開始㗎啦喎。首先咧呢一個咧有手冊部分嘅八大指數榜咧，我第一樣嘢就係要撳咗 on off 掣，然之後好快嘅時間咧，我哋就要撳咗呢個 user 嘅位置。撳咗 user 呢位置之後咧，就會有 guess 呢個字樣，咁我哋就可以撳 setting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按翻嗰個嘅朋友仔嘅年紀啦，佢係25歲，咁我哋就撳 set。然之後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都有分男女，又或者有啲朋友可能係運動員啦，或者有啲朋友係從事一啲喺紀律部隊嘅工作嘅朋友仔咧，可能我哋就會有一個咧就係有跑步公仔嘅嗰個嘅選項。咁就會啱佢哋啦。如果一般朋友咧，我哋都係會係男女就 OK。Fiona 係女性，好 set。咁佢嘅身高係160，咁我哋咧有上下掣嘅喎。咁你撳翻個下鍵就可以撳到去160呢個 cm， 然之後我哋就撳 set。咁邊一聲之後咧，你對準佢係0.0嘅時間咧，其實佢就磅得㗎啦。咁呢個時間我哋就交俾 Fiona。咁首先腳踏上去啦。然之後咧就拉高呢個機，咁然之後咧，嗶一聲嘅時間咧，咁就係可以落翻嚟㗎啦。好，得啦。開始呢一個咧就會係咧佢嘅體重 kg 就係52.6啦。咁下一個咧呢一個咧就係20.6咧，呢個咧就係 BNI 嚟嘅。大家望住喎，呢個有 BNI 嗰個嘅 logo 咧，呢個係唔需要抄寫嘅。然之後我哋再撳下一個咧，呢一個咧就會係脂肪比例，就會係23.3。咁其實好簡單，你見到呢啲 percentage 嗰啲公仔咧，你大約都估到其實嗰個數據係講啲乜嘢。好，下一個啦。咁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咧係水分，呢個就係54.6啊。呢個就係水分。然之後下一個呢一個咧就係肌肉啦。咁你會見到有公仔咧就揸住一個咧就係啞鈴嘅公仔，咁呢個咧就係肌肉量嚟嘅，咁佢肌肉量就係38。好，呢一個咧就係身形判斷就係5號仔啦，就係標準嘅。下一個，咁呢一個咧，你會見到佢係 kg，同埋佢嗰個數字係比較細啲咧，其實你都會估得其實佢就係一個骨量嚟嘅，骨量咧就係2.4。去到最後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卡路里啦，呢個就係1210卡路里。咁呢個有加減呢個公仔。同埋呢度會有寫咧就係 KCAL， 即係嗰個卡路里啦。然之後呢一個咧 KJ 係咩嚟嘅咧 ？KJ 其實都係卡路里，不過係用個千焦嘅單位計出嚟，即係攞翻我哋平時嗰個嘅卡路里乘咗4.3，就會得出呢個5000幾呢個數字。不過呢個都係唔需要抄寫嘅，只係個單位唔同嘅啫。然之後最後呢個咧就係生理年齡啦，就係18歲卜脆啦，因為呢度有寫住嘅 guess age 18歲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呢一個就係內臟脂肪啦。車胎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個公仔咧有一個肚個車胎，呢個公仔咧，其實呢個咧就係內臟脂肪。咁佢內臟脂肪就係2.5，非常之健康。耶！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有手冊機嘅指數榜嘅使用方法啦。再上仲可以再撳喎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假設咧抄唔切嘅話咧，其實唔需要擔心嘅。你只要繼續 keep 住咧撳一個上線咗呢個公仔咧，其實你可以撳到一個咧，你抄寫完為止都 OK 嘅。咁最緊要咧，千祈就唔好話咧抄得太耐啦，同埋咧就係咧唔撳掣，咁佢就會熄咗機，咁就可能你就要重新去邀請個朋友再上嚟咧，就係再磅個重啦，就係咁啦。